我哋香港理工大學專業及持續教育學院學生事務處，咁就聯同氣候公象嘅主持啦。咁我哋今日嘅 channel 咧就係、第二集，就係地球夢工廠嘅。咁首先自我介紹啦，我係劉博士，可以叫我做 Joseph 啦。咁另外一位主持人咧就係 Charlie 啦，咁佢係氣候公象嘅聯合創辦人。咁我哋喺上一集啦，就講到就係話究竟嗰、個氣候嘅環境啦，點樣影響到人類嗰個變遷啦、動物嘅遷徙啦，係點樣去拯救嗰啲嘅唔同嘅社區上面嘅生活啦，都要注重周邊嘅環境咁樣嘅。咁我哋今日第二集咧就講緊衣服啦。咁衣服其實大家喺一個情況之下，其實大家都會係日常必須都會着衫咁樣啦。咁我哋學校都最近搞咗好多二手衫嘅活動咁樣嘅。咁睇下我哋各位嘅主持人啊，同埋我哋嘉賓就知道佢哋衣着甚有品味。咁啊，非常之咧係能夠切合到呢個主題，就係衣着咁樣嘅係。咁所以咧就係、今日咧，我哋有好高興啦，就請到我哋嘅 Redress 啦，就阿劉小喬小姐嘅。咁就佢係叫 Rachel 啦，咁佢係個職位咧就係 Circular Fashion Program Senior Officer 嘅。咁就我哋喺開始之前啦，都想阿 Rachel 啦，咁就可以介紹下自己啦，咁讓我哋嘅觀眾啦就能夠多啲認識你。Hello，大家好，我係 Redress 嘅 Rachel。咁喺 Redress 裏邊咧，我主要係負責 school team 嘅。咁我會入學校有講座啦，會教 workshop 啦，亦都會有一啲特別嘅為學校舉行嘅一啲 program。咁可能係最近完咗嘅學生大事組啦。咁都非常之好好啊，因為其實我哋院校啦都好注重一啲叫做一啲校外嘅活動咁樣啦，咁就令到同學有一個沉浸式嘅體驗啦。咁我知道阿 Rachel 啦，其實你好有經驗啦，係處理一啲二手衫啦。咁好多人都唔係好明白二手衫係啲乜嘢嚟嘅。咁我哋成日都聽到有一個叫線性經濟啦，同埋循環經濟嘅。咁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呢兩者有啲乜嘢關係？點樣能夠帶動到一個叫做循環嗰個嘅時尚嗰個嘅理念咧？都係。線性經濟咧，其實係而家我哋用緊好傳統嘅商業模式嚟嘅。咁咧，你可以想象其實就係好似個名話齋啦，佢就一條線咁樣咯。咁佢係一種我哋由採集原材料啦、製造、使用到棄置嘅一個單向性嘅模式嚟嘅。咁佢係好消耗到地球而家有嘅資源啦，亦都會因為有大量使用天然資源、大量生產，跟住我哋大量消費，到最後其實我哋都係造成大量嘅垃圾，咁所以就會慢慢耗盡地球有嘅資源，然後亦都會造成嚴重嘅生態破壞。咁所以咧就會有循環經濟嘅出現。咁循環經濟個目的咧，其實就係想用盡我哋而家已經用緊嘅資源，咁然後將佢嘅價值最大化。咁亦都喺設計嘅過程裏邊咧，都希望可以賦予我哋嘅商品咧有可恢復性啦，同埋有再生性嘅。咁 just so 佢哋去到最後生命周期結束嘅時候咧，都可以我哋可以進行修補，或者將佢哋嘅材料再將佢變成一啲新嘅物質，咁我哋就可以整一啲新嘅產品出嚟。咁而循環時尚其實就係用咗循環經濟嘅原則，咁我哋就希望喺整體嘅每一個過程裏邊都減少廢物嘅出現同埋污染。咁最後咧，我哋都希望可以透過呢一個嘅模式啦，我哋可以重新去諗我哋點樣去設計啦、整衫啦、着衫同埋棄置我哋。咁其實聽見二手衫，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嗰個理念覺得係又唔清潔啊，又覺得係唔衞生咁樣啦。咁聽完你之後，其實係呢個概念應該可能能夠排除到或者摒除到一啲人嘅誤解咁樣啦。咁其實喺Redress 方面啦，其實喺二手服裝行業都比較出名啦。咁面臨住其實你哋做二手嗰個衫嗰陣時啦，究竟有啲乜嘢嘅挑戰啦？同埋你覺得點樣去面對或者解決呢啲挑戰嚟？首先可以睇下全球先嘅。咁而家咧，因為過度生產嘅關係啦，而我哋生產呢嘅衫好多時候都係啲質素唔好嘅衫。咁即係講緊可能我哋件衫好薄啦，啲料跟住洗下，其實洗兩次就歪，或者已經着得唔好咁樣。咁變相其實當我哋收咗
衫翻嚟嘅時候咧，其實啲二手嘅鋪頭佢哋係好難將佢重新去轉售，或者根本我哋唔可以將佢重用。咁最後其實佢哋都係變成啲廢料。咁喺 redress 裏邊嚟講咧，我哋即使每一個月都收衫啦，咁但係其實同我哋合作嘅一啲本地慈善機構有時都會 feedback 翻俾我哋講，其實我哋都收唔到咁多衫啊，因為我哋接收衫嘅人咧，其實都唔太需要而家我哋俾佢哋衫，即係可能譬如佢哋一啲我哋經常着翻工嘅西裝褸啊，或者啲好正式嘅裙啊褲咧，其實好多時候佢都冇呢個場合需要使用到，咁所以變咗我哋都只可以擺喺我哋個 warehouse 度等佢哋有需要嘅時候，我哋先俾咁樣咯。咁另外就係一個經營嘅問題啦，香港嘅鋪租好貴啦，咁而我哋賣二手衫嘅時候，都需要盡量提供多啲選擇俾大家去揀。咁但係我哋冇一個足夠嘅空間做到呢一樣嘢咯。咁但係呢個係一個挑戰啦，亦都係一個機會嚟嘅。咁我哋都希望盡我哋所能可以揀一啲好啲嘅衫俾大家去望下啦，然後佢哋可以多啲接觸二手衫。咁聽見你講二手衫啦，其實都好可惜啦，就係因為咧好多時一啲倉租嘅問題啦，甚至乎空間，甚至乎揾唔到適合啱嘅主人啦，令到就會係好浪費咁樣，同埋好可惜。我試過係收過一啲衫咧，係直情冇剪過牌嘅。點解咧？因為佢話2年前佢買咗件衫之後啦，原來發覺身形膨脹咗嘅，咁結果咧係完全係擺咗喺個櫃桶底嗰度啦，都抄翻出嚟嗰時，原來係淨一件新嘅衫咁樣啦，會係。咁所以我哋學校其實都聽完呢個節目，都應該會係學生都能夠都希望支持手衫啦。其實阿 Carly 咧，其實都做好多青少年嘅活動嘅，或者阿 Carly 你可唔可以分享下究竟喺二手衫同啊 Redress 方面究竟點樣可以做到二手衫嘅活動？係，因為我其實頭先啱啱 Joseph 講嘅我相信每個人嘅衣櫃底應該都總係有一兩件咧，係以前買落，然後而家 size 啊唔啱，而家就好雞啦。究竟我係掉佢好啊，捐佢好啊，定係點樣？係咁，我以前都係即係都曾經係一個經常會購物嘅少女。咁所以而家係啦，咁而家就唔再係少女啦。咁亦都會關心多咗即係可持續時尚多啲嘅。咁然後我記得好早期嘅時候咧，即係都發現二手衫開始有佢嘅市場啦。咁嗰陣時咧，好似係講租借服務多啲嘅。譬如係咩咧？嗰啲婚禮嗰啲衫啦，跟住畢業袍啦，因為全部都唔可能一式一樣嘅，但係有好多都係差唔多樣咁樣。咁然後都比較貴啦。咁然後去到再然後下一個 stage 咧，就真係見到有更加多嘅 pop up store 啊。有更加多嘅二手衣物啊，開始有出現咗佢哋嘅經濟價值，係啦，因為頭先都有聽 Rachel 講啦，即係有好多我 donate 咗，但係其實可能接收嘅嗰個人未必真係需要一件旗袍噶嘛，譬如係啦，咁但係你話旗袍可能拎出去都真係有人會好有興趣想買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經濟嘅價值咧係完全可以喺 Redress 嘅即係商業營運模式入邊可以完全體現得到。咁我頭先都聽 Joseph 講啦，其實譬如即係學校呢個院校嘅同學仔都對於可持續嘅時尚非常之有興趣啦。咁甚至唔係呢個學院嘅同學仔，就算我而家行喺街上面咧，而家好興 vintage，係啦，即係 Gen Z vintage 啊咁樣。即係雖然我唔係好懂，不過即係我都好 appreciate 佢哋嘅呢一種時尚嘅態度同埋展現嘅精神啊。咁所以其實我都會好想問啦，即係幫同學仔問，咁你覺得同學仔嘅身份佢嘅有啲咩活動啊，或者有啲咩社區嘅參與咧，其實可以令到大眾對於可持續時尚嘅認識會更加加深嘅。首先我哋鼓勵學生去自己了解咗呢個議題先嘅，去學習咗先嘅。咁佢哋可以去我哋嘅 website 上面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學習嘅資源網站。咁裏邊會有唔同嘅學習單元啦，我哋都組合咗一啲網上有嘅資源，譬如係一啲短片啊、啲新聞嘅報導，甚至係裏邊都會有一個我哋自己整嘅 online game。咁就係去整一條流走。
咁希望透過呢個遊戲，大家會知道整一條牛仔褲嘅過程係點樣啦。佢會有啲乜嘢嘅 pollution 出現咗啦，用到啲有啲乜嘢嘅資源會用咗。咁希望喺現實生活中，大家真係到時要買衫啦，都可以諗翻啊，原來背後係會有咁多嘅對環境造成咁多嘅傷害喎咁樣。咁到自己知道咗、明白咗之後咧，都希望佢哋可以同身邊嘅人去分享啦，令到佢哋都對呢個議題有啲認識。咁跟住就係喺學校方面咧，佢都可以自己去搞clothing drive 衣物收集嘅活動。咁每一年嘅5月咧，其實我哋都會去幫學校啦，因為我哋會搞一個衣物再生月。咁我哋會去提供免費嘅物流服務啦，亦都會有啲免費嘅紙箱俾學校參加咗嘅學校。咁佢哋可以去將呢件事全港性咁一齊去做咁樣。咁另外就係一個延伸嘅活動，就會係佢哋收集咗翻嚟嘅衫咧，其實可以自己進行分類。咁一啲質素好嘅衫咧，佢哋可以搞一個小型嘅二手店，咁就可以喺學校度俾教職員啊或者其他嘅學生都有機會認識到二手衫咁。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因為咧，我以前喺院校度工作同埋曾經讀過書咧，發現即係我係住宿嘅。係。咁然後發現咧，每個上完咗之後咧，都會一大紮衫，唔知點樣處理啦。咁我亦都見到可能宿舍下面嘅 lobby 會突然之間多咗有幾箱衫咁樣啦，或者有其他嘅廚具啊嗰樣嘢。咁所以一直都係諗下，如果學校有一啲咁樣嘅二手小店啊，可能由學生去主導嘅話咧，會更加理想啲。咁頭先啦，咁 Rachel 有講到，可能喺學生啦、社區嘅角度啦，咁點樣可以促進到可持續時尚認識啦？咁其實 Reject 本身我知道佢都做好多嘢。咁其實會唔會有啲你哋覺得特別成功嘅例子係可以倡議到一啲促進二手衣物嘅收集同埋再利用嘅咧？我哋 Reject 裏邊本身都有一個叫做 Take Back Program 嘅收集活動嘅項目嘅。咁我哋會同一啲時尚品牌合作啦，例如係 Zara 同埋 Tommy Hilfiger，或者喺一啲商場裏邊都會揾到我哋嘅收集商嘅。咁其實我哋希望透過呢個 project 係想俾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去俾市民去開始建立一個可持續嘅環保嘅一個生活咁樣咯。咁每一個月咧，其實我哋會收大概3至4噸嘅衫啦。咁跟住都因應季節而有變化嘅呢個數字。咁跟住我哋會將佢做一啲仔細嘅分類。咁分完類之後，就會喺我哋嘅二手鋪頭度有採用咁樣咯。咁大家可以嚟望下二手衫嘅質素係點。哇，3至4噸都真係幾多喎！其實都點講咧？因為其實而家香港每日抌緊嘅紡織廢料都去400零2噸，咁所以每一日。咁大家可以想像簡單啲，就係每一日我哋抌緊可能萬零個嘅23K 度嘅嗰啲行李箱咁大咧，咁就係裏邊裝晒啲衣物，你就會喺度貼。咁所以其實3至4噸都唔係話真係好多，相較之下相對比較係明白。呢個都係第一次知道。好啊。咁即係都頭先聽到有啲 take back 嘅 events 啦，同埋嚟緊可能會有啲 pop up store 啦，咁可以講社區嘅人點樣參加，學生又可以點樣參加。咁會唔會仲可以分享多一啲嘅例子咧？因為其實我發現而家嘅同學仔咧，對於行 catwalk 啊，或者我哋叫做時尚 show 啊，咁或者可能係設計衣服啊，上面都好有自己嘅一套，或者好有自己嘅興趣。咁你覺得點樣可以利用呢啲活動嚟推廣可持續性啦，一啲升級再造啦，又或者循環時尚嘅一個 concept 咧？Fashion show 咧，好多學校都做緊嘅，或者甚至乎係中學生都好中意透過呢個活動咧去推廣循環時尚呢一樣嘢。咁我會話佢係幫到手，但係做得唔好嘅時候都未必係一個好好嘅渠道去宣傳咯。咁點樣為之一個好嘅方法咧？就係喺設計衫嘅過程裏邊咧，盡量會用一啲可持續嘅設計方式去整嗰件衫出嚟啦。講緊可能譬如整衫咪會有啲
板嘅，咁你要畫噶嘛。咁咧希望可以盡量用晒嗰匹布去，唔好有咁多嘅嗰啲剪落嚟嗰啲碎布出現。又或者咧係整完嗰件衫出嚟咧，你要確保佢可能譬如你當一件普通衫可以喺街度依然可以着得翻嘅。如果唔係，其實你下完個 show 咧，佢都只會係一個垃圾。咁喺或者啦，如果做唔到，即係可能太高級，即係未必知道點樣可以用一個好啲嘅方法設計衫嘅時候咧，都可以選擇咧用二手衫去做呢樣嘢，即係可能譬如將唔同二手衫有一個搭配啦，咁就重新去演繹衫，咁就話俾可以係一個好嘅渠道去 inspire 同埋 encourage 其他人，即係譬如你着厭咗衣櫃嘅衫，你都可以用一啲發揮你嘅創意，然後做一啲唔同嘅配搭，其實佢都係可以係一件好有 fashion 啊，或者係好玩嘅一啲點講配搭咁樣咯，係啦。咁到 upcycling 咧，升級再做咧，就會可能譬如而家upcycling 咧，就我哋本身都會有設計比賽嘅，開始做設計比賽。咁我哋會同以前參加咗比賽嘅 designer 合作啦，咁佢哋可能譬如有個例子就係佢哋會同 DHL，佢哋會攞員工嘅嗰啲 uniform，咁跟住就將佢 upcycle 做銀包啦，或者係一啲袋咁樣咯。再唔係就我哋都試過喺我哋收翻嚟一啲冇得再重售嘅衫咧，我哋會將佢變成公仔出嚟。非常之好，因為頭先有提到二手配搭啦，即係可能我見而家國外同埋香港都開始興起，就係點樣去打造自己一個 minimal 嘅 wardrobe。即係簡單啲嚟講咧，我淨係需要我 basic 嘅幾個配件，可能白色恤衫、藍色恤衫、灰色恤衫，跟住之後就牛仔褲、西裝褲咁樣啦。咁就可能由好 casual 到可能好 business 咁樣嘅角度去進行一啲配搭。我係非常之需要呢一類型嘅 guidance 嘅，係啦。所以如果 reject 有呢類型嘅 resources 喺個 website 度咧，我係一定會無限支持，亦都會有去睇。咁啦，係啦，咁頭先亦都有另外講到一啲 upcycling 嘅嘢啦，咁係譬如點樣去即係運用翻一啲點樣去善用你嘅一啲 materials 去整你嗰件衫之餘，有啲碎布啊或者有啲舊咗嘅衫又可以點樣去再利用佢哋，可能整成毛公仔啊或者其他小飾物咁樣。咁我見而家都係非常之流行。咁係咯，即係所以我都喺呢次嘅訪談入邊都知道咗有好多唔同嘅小 tips 啦。咁我諗今日咧其實都我哋即係都講咗有好多唔同嘅 concept，有好多咧都係我第一次聽嘅，譬如線性經濟啦、循環經濟都有聽過嘅。咁但係呢兩個 concept 點樣去營造循環時尚呢一個 concept 啦？學生同埋社區點樣參與啦？係一個redress 你哋嘅角度，點樣可以有一啲方式令到社區可以更加了解二手衣物同埋收集再利用呢一啲嘅 concept。咁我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啦，咁就多謝翻 Rachel 上我哋嚟嘅節目，亦都同我哋介紹咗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可以點樣善用我哋嘅衣物嘅。咁亦都關切留意 Redress 嚟緊嘅新嘅活動啦，包括我哋5月咧會有一個 Get Redress Month 衣物再生5月，咁然後我哋6月咧都會有個 Pop Up Store 嘅，咁都敬請期待，亦都歡迎大家去參加。咁亦都留意我哋下一集，我哋會講食嘅。咁我哋下一集講食會講啲咩咧？就包括係一啲本地農業點樣去減少廚餘啦，或者喺成個物流嘅營運入邊可以點樣減碳，同埋佢哋面臨一啲乜嘢嘅挑戰咧？咁就歡迎大家重新收睇嚟緊收睇我哋嘅節目啦，敬請期待。拜拜。拜拜。